今次參與 Remix 呢個 project，設計嘅作品係想向香港標誌性嘅太白海鮮舫致敬。華麗同尊貴紀念筷子套裝都係採用咗中國傳統圖騰設計，令圖騰文化融入生活，令大眾更加認識中華文化。例如金龜換仔嘅故事，象徵詩意、享樂同埋高雅隨性。另外，寓意象徵平安同埋圓滿盛載，天賜福氣。作品融合咗文化象徵同視覺藝術，完美呈現中國傳統美學同宮廷建築嘅華麗風格，同太白海鮮舫嘅氛圍互相呼應。華麗紀念筷子座套裝採用咗鮮豔嘅顏色設計，而尊貴紀念筷子座套裝對華麗嘅系列做咗一個寧靜嘅詮釋，同華麗嘅鮮明色調形成對比。另外配備筷子及筷子座嘅傳承同幸福系列，可以滿足唔同嘅用家需求。紀念筷子座套裝都係嚟自景德鎮嘅瓷器工藝，希望我哋藉此都可以感受到嚟自中國工藝嘅匠人精神。